好啦，我哋而家要繼續示範呢個港式嘅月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做嗰個皮先。咁我哋咧就要將啲篩咗嘅低筋麵粉倒咗落去個大碗裡面，跟住就中間挖開個窿，然之後咧就倒啲轉化糖漿啦、花生油同埋啲鹼水落去。然之後而家咧就由 A 先生幫我哋攪啦。就最好咧就用個蛋糕刮，係啦，喺度打圈咁攪，慢慢攪，唔好太大力喎。順住一個方向攪嘅。大概攪到咁上下嘅時候呢，就唔要個蛋糕刮，就要用隻手嚟到將佢搓成一嚿粉團，然之後發酵。明顯係蛋糕刮已經搞掂咗，連手都唔使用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要攞張保鮮紙架嚟冚住佢啦。之後大概發酵返1個至1個半鐘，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準備第二樣嘢，就係整鹹蛋黃㗎。好啦，頭先我哋已經將咧一隻隻嘅鹹蛋拆咗殼，就將嗰個鹹蛋黃擺咗入去個碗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倒啲玫瑰露酒落去先。嗱，我哋如果當12隻蛋黃計咧，我哋就大概用30g 左右，30至35g 左右嘅玫瑰露酒。咁倒完之後咧，就要撈撈佢哋。因為咧，佢玫瑰露酒嘅作用咧，就係令到嗰啲蛋白佢哋分解出嚟嘅。好啦，咁跟住而家咧，我哋就擺佢度一陣間再處理咯噃。已經倒咗嗰啲蛋白㗎啦，我哋而家再倒睇下有冇得倒先，係啦。總之係要倒晒嗰啲蛋白出嚟先啦。頭先其實有好多㗎，不過因為我冇拍到啊。係啦，跟住咧就整翻啲蛋黃。而家咧就開始準備蓮蓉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將個蛋黃包入去個蓮蓉度先。好啦，而家個蓮蓉咧就已經分咗 gram 數啦。咁跟住咧就係中間壓個窿。係啦，好似個兜仔咁，跟住就擺個蛋黃落去。係啦，跟住慢慢捽翻圓佢。係啦，跟住再搓翻圓佢先。OK 啦，咁咧就準備好蓮蓉同埋皮啦。好，而家由我哋嘅 A 先生幫我哋示範下點樣去吸個靚靚嘅月餅模先。好啦，首先咧就用條木棍就捽少少麵粉上去，然之後咧就喺嗰個餅皮嗰度碌扁佢，慢慢碌。要輕輕力用慢慢碌喎。到佢差唔多薄嘅時候咧，就好小心咁用把刀片起佢。係啦，而家好薄㗎。好，跟住咧就落個蓮蓉同埋蛋黃。
擺喺上面，包好佢。封埋個口，搓完佢，好啦，跟住呢，你就用個月餅帽冚落去，撳實，壓一壓，好啦，跟住拎佢過嚟先，好啦，就咁樣呢，就完成咗啦。睇下係咪好靚呢？啲公仔同埋字都好清晰㗎。